係嘛？甚至拋頭露面出嚟，面對一啲嘅壓力，係嘛？面對唔同嘅打壓，係嘛？甚至乎可能隨時有呢個人身嘅安全。咁其實係咪如果大家都仲有一顆善良嘅心，係嘛？都唔想有更多嘅受害人，唔想再有公公婆婆去被呢個欺騙，或者有呢個繼續有呢個苦主出現，大家係咪都要盡翻少少力呢？係咪都要去盡翻做一個好市民應該做嘅嘢呢？我真係唔知我可以頂到幾耐啦，係嘛？因為係未停過㗎。嗱，其實呢一年係未撚停過㗎，即係呢一年未撚停過㗎。15歲都係老裝屎嘅，係嘛？因為嗰啲人我唔識佢啊嘛，佢哋亦都冇去搞我啊嘛，係嘛？大匪係最主要因為阿大匪搞我啊嘛。就算呢個世界有好多老千，係嘛？係嘛？即係等於好多人都話，喂，好多老千你又唔打第二個，你淨係打大匪咁樣。我邊打到咁多老千啫？係嘛？我都冇咁嘅能力，係嘛？我唔係差人，我唔係警察，我邊打到咁多老千啫？係嘛？點解我要打大匪？因為大匪搞鳩我啊嘛，係嘛？因為大匪搞鳩我啊嘛，因為阿大匪為咗去拗爛腳，係嘛？揾嗰1萬幾千去做呢個火資料嘅打手，係嘛？特登開幾集生安白做，係嘛？去講大話，話要去消滅15少啊嘛，所以先令到我要去追擊阿大匪啲咁嘅死老千啫嘛，係嘛？如果唔係我理鳩得佢咩？